而家我哋喺邊度？羅馬係啦，咁咧我哋就帶咗呢兩位小朋友去咗一間咧 official 嘅 souvenir 店，係 for Haley 嘅。我哋入去 shopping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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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呢個咧就係我哋今年禧年嘅 logo 啦。見唔見到有唔同顏色嘅人啊？唔同顏色嘅人代表住唔同背景啦、唔同性格嘅人擁抱埋一齊，但係最終咧其實都係要擁抱耶穌基督，即係我哋嘅信仰天主教。而大家亦都見到啦，天主教十字架下面咧係一個錨嚟嘅。點解係錨咧？好大風浪嘅時候，個錨咧就可以幫架船去停定。而呢啲嘅波浪咧，正住代表我哋朝聖啦，同埋信仰路上遇到唔同嘅風浪啊。而教會咧，亦都根據呢個 logo design 咗好多唔同嘅 souvenir 俾大家買。佢哋咧亦都出咗個標準 set 嘅，就係咧一 set 入邊齊咗背囊、襟章、手帶、玫瑰念珠、帽、頭巾、水樽等等嘅，係標準嘅朝聖用品啦。無論大家參與世青啦、去 camping 啦或者朝聖咧，帶呢些嘢就夠噶啦。如果唔想成 set 嘢買嘅話咧，佢都有得獨立買嘅。仲要有啲特別嘅產品，就係 Woody 啊，同埋一啲唔同嘅杯咁樣嘅。咁我咧就覺得我要買一個 set 走啊！下次去邊度朝聖好咧？今日我哋要介紹呢隻公仔，佢叫 Lute， 佢着住雨褸，係因為信仰好多時候係會橫風橫雨。佢着住滿係泥嘅靴，係因為朝聖嘅路真係好難行㗎。佢隻眼，佢下邊有好似太陽嘅光位，等於佢好似有希望咁。另外，佢戴住念珠，即係佢有我哋嘅信仰天主教。除咗 Lute 之外，仲有其他嘅人物，有紅色啦、藍色，仲有綠色，同埋天使，仲有一隻狗。而家你哋要做咩啊？梗係去 shopping 啦！我等唔切啦，快啲行啦！等埋我啊！